大家好，又係我為食貓。我今日帶大家去土瓜灣食一間自助晚餐，呢間酒店就係海逸百道酒店。等我介紹一下今次嘅主題係食啲咩？哇！呢個呢就係熱石海鮮鍋喎。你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海鮮擺晒去焗嘅，同埋呢個雪場蟹腳。哇！仲有各款嘅海鮮，好新鮮啊！呢間酒店呢就喺宋皇臺站 D 出口，一路行去奧雲峰嗰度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入到去酒店嘅正門入去，咁就見到佢嘅 menu 啦。呢個係自助午餐嘅 menu，有半價。呢個咧就係我哋今晚食嘅熱石海鮮自助晚餐，都有半價喎，好抵食啊！我哋今日咧就係星期日嚟嘅，哇，好多人啊，人山人海啊！咁我哋而家睇下有咩食先啦。
哇！我哋而家咧就攞咗啲凍盤海鮮翻嚟食喎，有好多海鮮嘅。咁而家見到咧就係呢個雪場蟹腳啦，同埋凍蝦啦。佢個雪場蟹腳咧就係主打嘅，好新鮮嘅。哦，呢個咧就係阿根廷凍蝦，呢個值得一試啊，好鮮甜㗎。仲有攞咗幾款時令嘅海鮮，有青口啦，有海螺啦，同埋呢個小龍蝦，睇落去都幾新鮮喎。熱盤呢，我就攞咗呢個咖喱蟹啦，同埋呢個焗生蠔啦，睇落去都好似幾好味嘅。熱食方面，我都仲攞咗呢個乳鴿同埋椒鹽蝦、椒鹽魚返嚟，都唔錯啊！而呢個魚生方面呢，我就攞咗幾款返嚟，有呢個三文魚腩啦、吞拿魚同埋北寄貝。呢個吞拿魚呢，個口感呢都幾好啊，冇乜筋嘅。仲有呢個雪場蟹腳呢，真係好大隻啊！呢個值得一試啊，好快回本啊！如果食多幾條就〜佢個味道咧都幾鮮甜嘅，肉質都幾好，加埋呢個海鮮醬汁咧，帶出咗佢個鮮甜味出嚟啦，加埋佢有少少海水味啦，真係好鮮甜。而佢每一條嘅雪場蟹腳裡面咧都有好多肉㗎喎。嗱，我哋剪開嚟睇咧，佢嘅肉咧係非常之飽滿嘅，肉質鮮甜，都係一疏疏嘅。好好食㗎，仲有呢個海鮮凍蝦都好新鮮，見到佢嘅肉質咧都好緊緻。哇！呢個凍蟹腳咧同埋凍海鮮咧真係好好食啊！我哋都攞咗幾轉返嚟啊，因為實在太好食啦！哇！而家呢個乳鴿啦都係新鮮炸出嚟嘅乳鴿，雖然佢唔係好大隻啦，但係個肉質咧都幾好食。呢個咧就係炸魚啊，呢個又係椒鹽蝦。熱盤方面都有好多選擇嘅，大家都可以不妨試下啦。嘅主題就係熱石海鮮蒸鍋，我哋就攞咗啲蒸海鮮返嚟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試下呢個扇貝先啦。呢個扇貝咧望落去咧，哇都幾多肉㗎喎，睇落去都幾鮮甜喎。試下先。而家試下呢隻鮑魚先，呢隻鮑魚咧就大大隻。望落去咧都係啖啖肉嘅，都幾新鮮。
甜品方面呢都非常之出色。我哋而家呢就見到呢個係綠茶紅豆梳芙梨，佢係新鮮出爐嘅，每一次出爐呢都係10個8個咁上下啦，都要排隊攞嘅。你加咗啲紅豆落去呢就比較甜，如果你唔加紅豆呢就冇乜味道嘅，所以我就加咗啲紅豆落去。佢個梳芙梨呢係好滑溜嘅。師傅呢每次呢都係焗10個8個出嚟，所以每一次呢都係要排隊去攞嘅。你見到呢係脹卜卜呢，望落去呢好有食慾㗎。呢個呢熱焗梳芙梨呢係非常之人氣㗎，每次呢都好快派完，所以呢我奉勸各位呢早啲去排隊，先攞咗嚟食咗先，可以再食多一次。我就食咗2次。呢度啲蛋糕甜品呢都好出色嘅，因為佢唔係太甜啦。咁我每一樣呢都攞咗少少返嚟試。呢度主打呢就係芒果拿破崙千層蛋糕，佢個芒果呢好鮮甜，同埋佢個每一層裡面呢都比較鬆脆啦，都幾好食㗎。大家呢千祈唔好錯過呢一個甜品啊，係主打嚟㗎。雪糕方面呢，就係主打 Mövenpick，佢有好多種口味㗎。飲品方面呢，就有橙汁啦、蘋果汁同埋可樂，仲有熱茶、咖啡。今晚呢，真係食得好飽啊，好滿足啊！特別係呢甜品蛋糕啊，真係好豐富啊！特別係呢個拿破崙芒果蛋糕，哇，好好食啊！特別推介。仲有呢個雪場蟹腳，回晒本啊！今晚介紹就差唔多啦，我希望大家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